财富投资速度是至性关键。买卖港股美股操作简易。现金孖展账户一键切换港币、美金、人民币灵活调度。系统优化界面清晰。全新升级版富亨通助你落盘快、狠、准。有富亨通投资路上倍轻松。富昌在线步步领先。各位富昌长台官早晨，又来到逢星期一的炮姐教你炒啦。记得 Time is everything 啊，哇，今日咧发达啊，我哋嘅熊仔饼大军咧狂食啊，炮姐群组真系超忙咯，独步式洗版晒命图晒咩咧？就系梗系食熊仔饼啦，炮姐中意食熊仔饼，死碎到而家。就女阿媽買嗰個日本版熊仔餅啦，食熊仔餅都有要求㗎嚇。你知唔知道咧？有泰國版啦、大陸版同埋日本版，一定要買 Donkey 嗰只日本版，十零蚊盒嘅，特別貴、特別好食、特別靚㗎嘛，係咪先？嗱 ，update 下先啦，大家問問題咧，咁啊嗰個嘅號碼啦、股票號碼啦、牛熊證 number 啦 ，OK， 咁啊各方面嘅話咧，大家都要留意翻啊，期權問清楚咩月份，唔好喺度留意問我買咩咩咩咩，因為已經買曬噶啦，大佬係啦，我哋已經食緊噶啦 ，OK， 成件事做緊咯。今日喂好多粉絲或者好多人咧都好奇噶，哇，點解個恆指明明係黑期升兩嚿幾，突然間裂口式跳樓機咧 ？OK， 而家個嘅波動性有成751點啊 ，OK， 勁恐怖咁樣啦。嗱，首先有一個嘅好特別嘅事件投資法 ，OK， 事件投資法做乜嘢啊？佢就係話一個嘅金仔射飛彈啊 ，OK， 金仔射飛彈。咁點解要射飛彈啊？無啦啦，我成日都教大家咧分析一個新聞嘅新鮮程度咧係好重要 ，OK， 好重要啦。咁啊，主要嚟講咧，大家睇到呢幅圖啦，咁啊，南北韓啊，係啦，嗰啲船隻過界，好似小學雞咁樣，成日覺得啲人小低 B 小學雞咁樣咧。喂，你過界喎，老師舉手，我而家投訴你，係啦，咁啊，南北界限啦，咁喂咩咩嚟㗎？俾個概念大家先，嗱，撚聲揾一幅圖俾大家，咁就係話其實咧，南北韓嘅話咧，就一個世仇天敵啦，咁啊。北朝鮮係啦，平壤同埋首爾咁啊，南韓、北韓啦，咁啊喺呢個海域黃海啦，咁啊一隻船係啦，咁啊呢度有一隻啦，嗱呢度一隻啦，跟住突然間呢只咧過嚟喎，哇！大佬你過界挑引我喎，而家阿金仔話，哇！即刻射飛彈，射十支飛彈俾你嘆先，唔好講咁多嘢先，係啦，執個兜捶窩面俾你嘆一嘆先。嗱，咁呢個情況就好尷尬啦，成個射飛彈射咗埋去啦，咁一。呢啲咁嘅戰爭嘢咧，個市就梗係哇好惶恐勁驚咁樣啦，成個股市出落嚟 ，OK 壓咗落嚟，咁啊嗰啲嘢熊仔嘅粉絲嘅勁開心。上個禮拜都講咗叫大家，喂唔好估底先啦，大佬你唔好覺得萬六係底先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好成日覺得估底，最緊要冇心魔。我哋做人咩叫冇心魔？就係話你唔可以有個嘅攬係神仙咁樣肩步行步咁啊。今日咧凌晨。咁啊，過咗界，喂，其實過咗幾公里咋，即刻發炮，喂，警告你啊，唔好搞搞震啊！跟住咧就發射咗呢一個嘅十支飛彈啦。嗱，咁呢一個係最大嘅事件後之法，令到今日個市咧，成個市壓咗落去，壓咗落去，跟住仲要玩一個炮門過山車，係啦，咩叫炮門過山車？嗱，呢架車阿炮姐訂咗，雖然仲未到手啊嚇，但係俾大家欣賞下我哋嘅 Tesla Model S 嘅。美泰先 ，OK， 佢個最勁有一個瘋狂模式嘅起價模式，咁啊叫 Prawn 啦呢架車，兩秒到一百 ，OK， 係啦，咁啊個市會咁樣逐逐逐逐逐咁樣好激烈嘅，今日個走勢一定係勁大波動性嘅啦，唔使講噶啦，咁啊大家都有個心理準備啦，唔好亂咁估底先，因為而家已經創咗差唔多係金融海嘯以嚟咧，即係炮姐入行以嚟咧最差嘅市況啦 ，OK， 係啦，但係我哋食大茶飯咧。最緊要懂得四維工具 ，OK， 成日都話工具好重要，唔好淨係齋買某一類型工具，側重咗嘅話咧就賴嘢噶啦 ，OK， 而家指數咧跌咗成700幾點啦 ，OK， 700幾點啦，嗱有問題可以留言啦，投咗票未？早晨啊 ，Kit Cafe， 早晨啊 ，Kitty， 早晨啊 ，Give， 早晨啊 ，Y， 早晨啊，老娘老娘今日好叻啊，賺咗好多錢，喂不過。
喂，你哋喺富昌開户口跟炮姐未先？係啦，又係我哋嘅王牌廣告時段啦，係啦，自己 DIY 嗱。咁首先大家要入咗我哋嘅網站啦，係咪先？入咗我哋富昌呢一個網站，跟住咧最緊要撳開户。OK， 開户咧，佢一難問你跟邊個嘅，咁唔使講啦，跟炮姐啦，係咪先？入翻慢慢 update 你嘅身份證啦。住址證明啦，如果你係一啲持牌人士，俾埋個 consent letter 啦，係啦，咁啊 CS 會幫你開户口同埋跟炮姐噶啦，呢個最重要啊，抄低。好啦，廣告時段完畢，答下觀眾嘅問題先。俾阿迪可唔可以守住190蚊？喂，其實咧，阿迪仔咧，我已經詛咒佢好耐噶啦，你唔好成日咁膚淺，覺得喂佢個 sales 咧係史上最好嘅，變咗世界一哥 Tesla 都打敗啦。你冇忘記喎 ，Tesla 喺高位跌咗幾 percent？一半到咧冇乜嘢嘅 ，OK， 咁啊就係話俾你知，阿迪仔上有股神沽貨，下有咧四方八面嘅十國，唔係八國聯軍啊，大佬係幾十國聯軍咧係攻擊佢啊！最強嘅俾阿迪，好似我琴日睇一套戲叫《黑亞當》啊，咁啊其中有條友咧，好似我唔知叫咩名，分身人咁樣啦，就係、是、以前個 Batman 做，唔係嗰個叫做007做嘅，咁其中一個招數咧就係、是、咧一個人喺度啦。跟住咧，幾十條友就圍攻好多分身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中間呢個就好似比亞迪咁樣咯，係啦，幾廿條友圍攻佢，佢再勁嘅都會受到損耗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嚟講咧，我認為唔應該估底，亞迪仔係唔應該估底。而我講嘅三傻啦，係啦，長期睇塔嗱，今日又穿底啦 ，OK。最緊要毫無怨念，冇心魔做佢先。你唔好覺得啊，價值投資法啊底嗱，啲散户咧，大家未睇我琴日嘅直播，一定要去翻我頻道睇翻。點解？我講咗幾個散户嘅陷阱，第一就係自欺欺人，第二就死都唔指示，第三就又唔學做淡嗱。你今日又感受到炮姐苦口婆心叫大家學做淡嘅重要性係嘛？即係你學做淡嘅，今日喂二個借火啦，難過咩？二個執豆啊，基本上叫喂金仔射飛彈，跟住咧。整個市壓下來，跟住今個禮拜就配搭這個業績的高峰期。今個禮拜呢，比亞迪啦和匯豐呢都出業績的了。那有些人就問，喂，出 GDP 會不會振興個市？當然不會啦，大佬，你還要這麼流啊，升 3.9%， 一看就知道是假的了，OK？ 那另外已經假的了，跟住你還要做得這麼好，更加假。那英國那方面，是啦，那就經歷了一個內亂啦，四個月呢 ，OK， 兩個首相，兩個三個內政大臣 ，OK， 四個財長，哇，真係勁啊！換畫仲快過，唔係炮姐，炮姐好專一嘅 ，OK。咁啊，換畫咧仲快過換倉鼠啊嘛，大佬係啦，咁啊搞唔掂啦，明白？咁所以嚟講咧，外憂內患，配搭埋金仔射飛彈咧，成個市場動盪咧係好震騰騰、開心心、蘿蔔神咁，即係超超超超驚咯，明唔明白 ？V 咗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我覺得比亞迪未必守得住而家呢個位，分分鐘再向下壓嘅機會偏高 ，OK， 偏高啦，咁啊。大家要小心少少啦，價值投資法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重點都係冇價值嘅時候，價咩值投資法啫？早晨啊，牛太郎，好耐冇見你啦。渣打嗱，渣打同匯豐咧，今日相對地跌得冇咁樣衰噶啦。今日咧平均啊嚇，嗰啲咩成日都話跑贏大市、跑輸大市，就係、是、喂個大市。平均跌 4.5%， 你咪跑贏大市咯，跌少少咋，即係有無形之手拖住只匯豐，咦咁拖住只匯豐。咁我覺得匯豐相對呢個板塊係比較強啲，但係你咪係咪就咁買佢咧？喂，你諗下啦，跌到咁樣嘅，你真係買佢咪啲唔理性咧？點解你唔可以做淡咧？甚至乎今日上到去我都話，喂15888嗱嗱聲食曬佢啦，唔好理啦，係啦，冚冚聲要食，食得快好世界。彈到上去唔食又衝翻落嚟咧，咁啊又夾噶咯噃。同埋記得四個字，千祈唔好估底 ，OK？ 唔好估計任何底部，這個係一個嘅重點，這個係一個嘅核心。上個禮拜美國咁多銀行咧，全部嗰個嘅收益都係萎縮㗎。咁啊，就算美國銀行啦、大小摩啦，由7.3% 到30%不等咧 ，sales 係萎縮，炒人炒人又炒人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嚟講咧，我認為咧五號仔同埋12888嗰個嘅業績啊 ，OK， 業績係一個重點同埋核心，大家必須留意。今晚補習班講下20大嘅review 啦 ，OK。第二就係話，喂，究竟今個禮拜點搞先？同埋今個禮拜加插咗個嘅金仔放飛彈事件投資法，呢一個亦都係最近咧，我覺得係最搞笑嘅嘢咯。但係你如果你跟開炮姐讀過嘅書嘅話咧，我已經唔係 OK， 唔係一個嘅
好新嘅嘢 ，OK， 好新嘅嘢，就係話成個嘅市底走勢咧，都係一個字亂，同埋好亂，係啦，記得唔好咁傻豬豬啦。上個禮拜嚟講咧，成個市方面跌咗376點 ，OK， 376點，哇，今日一日已經嘔突啦。上個禮拜啲人就話：哇，好悶啊，得個200多點波幅。上個禮拜五我哋期貨229點波幅，咁啊平均波幅咧今日發癲793點波幅，哇，呢個絕對近期成個月最大嘅波幅啦。咁就係話大家咧應對市場一定要有一個適應的能力，好像水一樣，你去到哪裡都可以，可以流入河流結成冰，然後化成露變成血液，這樣你都有個技能，如果不是的話基本上就被夾住，還有做淡是很重要， OK， 講不厭其煩繼續說。那些人就說喂，我們的京東啊、天貓啊、雙十一有沒有幫助啊，炮姐說了沒有幫助的， OK， 還有他今年的 strategy 改變了少少，為什麼改啊，就是話佢嗰個優惠券啦，200元減30變咗39.5，呢一個嘅50咁變咗83折啦。同埋咧，佢將一個 sales 咧係谷埋 ，OK， 谷埋曬咧喺呢幾日咧做一個嘅爆炸性 ，OK， 爆炸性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口紅一哥李佳琦出翻嚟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嘅另外一個嘅一哥咧係啦。咁啊。羅永浩咧，亦都去咗呢個嘅淘寶陣營啦。但我認為呢啲都唔係啲利好因素 ，OK？ 咁啊，呢啲因為年年都有噶啦，年年都爆頂噶啦，呢啲毫無驚喜嘅嘢咧，就唔攞出嚟講啦。我最緊張都係嗰個嘅中美關係 ，OK？ 中美關係同埋無啦啦咧，金仔射飛彈啦。嗱，其實而家世界係勁亂噶 ，yen 咧又係咁大幅波動啦 ，OK？ 跟住美英國嗰面咧。嗰、那個財相撈過44日短命過生菜啦，嗰、那個首相咁啊，跟住阿約翰遜啱啱又話唔選啦 ，OK 係啦，咁佢中美方面咧，11月8號、9號咧就選中期選舉，咁所以呢排佢一定狂搞你嗰啲咩中概股啊 ，OK 芯片股啊，係啦，醫療股啊，係啦，搞到你咧頭昏眼脹，咁又喂其實關咩事啫？你諗下喎，你開一個檔口，大家明唔明白？開一個檔口咁，如果是很抵的，即係譬如我賣菜很抵的，但係有些茂利成日喺門口搞搞震啊，一間林紅友又放飛劍咁樣，咁你想幫襯我的是不是都轉態啊？係嘅，俾 yes 我先留言。即係你要諗下喎，其實啲阿里巴巴的問題就是話啦，明明幾好業務嘅係啦 ，dream 啊前景不錯啊，但是我哋硬喺我門口嗰度放飛劍啊，搞搞震咁樣咧，基本上我好難揾食噶嘛，揾唔到食噶嘛，明唔明白？咁而家我哋中概股就係面對呢個情況 ，OK？ 疫情嗰個嘅轉淡 ，OK？ 疫情嗰個嘅轉淡咧，亦都係有個陰霾喺度 ，OK？ 係啦，咁你見到？仍然堅持動態清零，我們賠上我們的國運呢，堅持動態清零，所以這些需要的內需板塊呢又糟糕了， OK， 又糟糕了，所以來說方向正確，身心才快樂。李寧上個禮拜出了一個的試演投資法，跌了成10多-20%，叫了不要鬧貨了，為什麼？因為又牽涉及一些敏感政治的事又糟糕了，雖然他出了個業績挺好的，是的，有單位數的好啦，但係係咩啊？就係話成個嘅市底走勢都係咁劣嘅情況底下咧，唔好強行 ，OK？ 唔好強行要佢去作出改變，永遠都係我哋就市場，我哋識得啱嘅工具啦，去進行啱嘅部署啦，唔係話你就佢咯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我 OK 我先，呢個好重要啊，大佬，因為好多朋友咧成日都有一個嘅主觀思想，覺得哇而家好平啊，係啦，分分鐘你話咩位 all in 啊，去到10000點 all in 咯 ，OK？ 你話15000點抵唔抵買啊？梗係抵買啦，但係你記得喎，我哋而家平均 PE 8.幾倍，歷史上最低 PE 得5倍嘅啫 ，OK？ 所以咧最緊要唔好成日攞啲咩 PE 啊乜 P 乜 P 啦，最緊要個市場嗰個嘅氣氛。環境 OK 轉變咧，大佬先至係一個好時機博。喂，不過我覺得今日咧臨收市可能有個 strategy 喺我自己嗰個廟頭群組出俾大家。我覺得今日真係一個唔錯嘅 timing 去做翻少少嘅部署 OK， 或者而家嘅夜期都好值得部署。我成日都話喂有糊要食啦，大佬你過週末嘅就有個問題，明明個嘴邊咬到埋你噶啦，夜期升咗200幾-300+。嘔翻出嚟，嘔突嘔翻成千 ，OK， 所以你話喂夜期食曬，今朝再開嘅，今朝同我揸期指反手都食6000-7000啦，大佬，跟住呃翻落嚟又食皮靚嘢，咁咪就係咁樣賺咯，唔需要話太大嗰個風險，同埋而家咧定個止賺指示一定要再狠心少少，到位我哋做止賺嘅15888就要嚼落去咯，唔好諗住。
係啦，唔好諗住嚟做。係啊，炒股要圍住個市場嚟轉嘅，一定要圍住市場嚟轉。如果你話原地自轉咧，就好似啲人做生意咁樣啦。即係我覺得。譬如我假設我覺得呢個賣毛公仔嘅係啦，好好賺嘅。有時聽呢啲新人想做生意，一聽知一定唔賺錢啦。點解？喂，你覺得毛公仔好賺？你中意做針織嘅，係你嘅問題啊嘛，大佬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市場要啲咩啊 ？OK， 市場而家興啲咩啊？元宇宙 OK 係啦，網上購物、網上消費，跟住就有啲代購啦。譬如代購都好好揾嘅喎。點解啊？講緊歐洲八折買隻袋翻嚟，借你幾千蚊游水，你行幾轉都有啦，明白？所以嚟講咧，大家都要知道翻，都要知道翻成個嘅市底環境。OK， 市底環境係非常之重要。OK， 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啊，雙十一嘅因素認為係冇因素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話都要 focus 翻喺啲政治敏感嘢。OK， 係二十大啦。GDP 擺你唔得噶啦，係由佢延遲公佈嘅開始，我都批死佢唔掂啦。點解啊？好嘢成績表唔係即刻攞俾阿媽簽名嘅咩？你延遲一定係得個原因，就係唔掂咯。跟住唔掂，你仲攞出嚟好似好掂咁樣，即係好似你明明係壓蛋嘅，係啦，硬係要加個十字，明唔明白咩叫壓蛋咧？好即刻示範俾大家睇啊！即係譬如成績表嘅，明明零分嘅 ，OK， 而家夾硬畫啲咩啊？喂一零，喂一百分喎，但係下面都係交叉喎，大佬，即係你嗰啲咁嘅房屋啊、建設啊、基建全部都唔掂嘅，但係你夾硬。加咗交叉落，而家嘅 GDP 就好似呢個情況啦，我覺得。所以嚟講咧，唔掂啊，緊局噶啦 ，OK， 你掂先驚奇啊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嚟講咧，大家一定要嚟緊要再小心少少。OK， 睇下個喂投票先，係啦，唔得嘅，我都覺得唔得啦，大佬，你咩大旗即日咩無啦啦，好難咯，暫時嚟講。但係我覺得波動性嘅，而家已經七百幾點啦，肯定夠噶啦。只不過你話佢會唔會喘定咧 ？OK， 喘定咧？喂，真係又～見到頭先一到落去好腥風血雨嗰下又彈得好快，所以今日炒期咧係好多機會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彈得喐得好快，冚冚聲喐翻，即係可能你一百點到做一個止賺止蝕，一百點上落嘅。今日我唔多啊，炒大旗食你三棍啦，好唔好？五一百點三棍一百乘三乘五十 ，OK 咁啊，即係賺萬蚊，我當你有一次手殘輸翻啦。都喂7500蚊啦 ，O 唔 OK 啊？即係喂完全 OK 係嘛？即係最緊要有波動性啫嘛，炒嘢最驚就係外外滯滯，但外滯都有外滯滯嘅賺錢方法。我成日教同學仔咧，唔好諗住咩日賺3000，今日賺15000，聽日賺19000啊，聽日唔賺，甚至乎有同學仔話同我講去個街，今日冇出手嘅，冇問題嘅，絕對最緊要嗰個嘅技能喺度 ，OK， 技能喺度，咁啊呢一個嚟講咧都重要啦 ，OK， 哇勁喎呢個同學賺到笑啊，用咗隻熊仔54425 ，OK， 好聰明啊佢哋咧，全部聽得我咦我南無南無南無得多咧就上曬腦咁樣咯，好重要㗎，就係例如話唔好諗住估底，最近呢一年咧個個估底，個個都。賴嘢，殺曬噶啦，15500 ，OK， 你話好彈翻啲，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啊，係啦，你話唔貪啊，彈239嘅，你輸有限，咁啊彈下彈得快，今日個彈性肯定係高噶啦，一定同你講，而家都未收檔，我哋個直播都已經成差唔多600億成交，今日1345億咧必然有噶啦，1000億100% 有噶啦 ，OK， 冇啊請你食飯，咁。你話熊仔嘅彈翻啲，梗係會啦，因為已經殺盡啊嘛。好多時磨爛隻啊，引你買牛仔咧，就係咪殺曬啲牛仔？即係有時磨爛隻咧，就引你買牛熊，跟住咧突然間七人叔叔冚檔。OK， 七人叔叔冚檔就係呢啲日子咧，突然間開大單邊啊，大裂口啊。如果你唔知道嘅，落錯注碼嘅，好容易就會賴嘢咯。第一，你買錯邊又賴啦；第二，你落錯注碼又賴啦。所以嚟講咧。要好重要，要知道翻嗰個注碼嘅分布。今個禮拜六咧，喂過咗禮拜六先可以講再跑啫。未報名咧，記得翻我 Facebook 報名啦。因為咧會講翻最後嘅攻略。OK， 年底喂得翻兩個月噶啦。如果呢個投資片仲係未如意嘅，仲係成手蟹貨慘死嘅，係啦，咁啊真係要聽一聽呢個講座，因為會講翻啲乾貨俾各位嘅同學仔聽，係啦，有啲咩嘅。求生術咧，琴日有個嘅老散逃生門 ，OK， 逃生門已經關閉咗啦，琴晚即刻關閉，跟住再壓落嚟，係啦，呢一下喂痛唔痛啊？我覺得絕對痛啦，係啦，喂都未見過跌得咁慘烈嘅，我哋成個市，不過
方向正確，身心必然快樂，係啦，唔好諗住成日都留底先，即係你見到小米呢啲係啦，又唔想，我其實都唔想轉卡仔啊，但係咧又壓落去咯 ，OK， 又壓落去咯。今日阿里巴巴仲要跌成11% 喎，跌到你嘔電喎，穿底即係大大鑊啊，大領落啊。不過我覺得正常嘅，係啦，估咩底啫？你唔好諗住買一啲嘅反向嘢咧 ，OK， 仲要供幹嘢咧，要控制得好好咯。我哋成個嘅走勢 ，OK， 成個走勢咧要控制得好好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好容易去有個嘅賴嘢嘅狀態啦。OK， 賴嘢嘅狀態啦。今日係2009年咧最低啦，科指又創出嘅上市新低。咁啊，因為我講過啦，2020年佢上嘅時候咧，個個都係最靚嘅，即係好似嗰陣時係最瘋狂跑啲18歲啦，又冇皺紋啦，雖然而家都冇。跟住咧唔夜飲汽水都百一磅嘅，而家減到嘔電先116磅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嗰陣時嘅狀態最靚，而家嘅狀態唔夠靚啦。而你去做一樣嘅話咧，就會去賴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嚟講咧，大家都要清楚知道明白。OK， 我新聞講得好好啊，就係唔好咁多幻想，唔好咁多 FF 嘅空間，例如咩咩反彈啊，唔排除嘅呢、這個係。隨時出現 ，anytime， 留言方群組同大家講翻幾時出現，有咩情況出現。不過暫時嚟講咧，我哋指數成分股咧，得中電啦、電能啦、長江呢啲咁嘅英國相關板塊咧，升個魚毛蟹仔。喂，即係慘啊！呢幾隻幾嘢升埋炒埋一碟都唔夠5點，喂，拉唔到5點嘅指數升幅啊！明唔明白啊？如果今日你想跌少啲咧，係啦，即係唔好期望佢話喂轉燈添啊，難以轉燈啊！老實講，即係除非國家都入市，第一、第二。阿爺出嚟講嘢，如果唔係冇可能噶啦，根本就咁啊！爸爸啦，同埋美團咧跌到落地獄，真係無間地獄啊！跌到你嘔跌，唔好估底嚇，唔好估底，因為呢啲咧一失去價值咧就沙丘啦啦屙噶啦，係啦就拜拜噶啦。今日強如友邦，今日頭先有個粉絲私信咗我啦 ，Facebook 好開心啦，又得我啲學生仔咧 ，MTF 嘅學生啦，咁啊沽咗期貨，咁啊賺咗5000蚊啦，所以就係話其實跌市係一樣可以賺錢，只不過你識唔識用嗰個嘅。工具咧係幫大家賺錢，但係太多嘅散户咧仍然係停留喺嗰啲咩聽 number 啊，係啦嘅狀態咧。嗱咁其實就好難嘅 ，OK 好難賺錢嘅。點解啊？即係你自己本身，我哋成日都話3個 Q 啦，IQ、EQ、FQ。咁 FQ 嚟講咧，讀書冇教過你嘅，純粹你靠你自己嘅修為啦去做翻啦。OK， 咁嗱呢一個咧都要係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同學仔交功課，友邦啊、比亞迪啊。全部都賺錢錢啊！恭喜曬大家，恭喜曬大家！咁啊，呢一個嚟講咧勁啊！哇，仲要係過夜紅喎、啊、，OK， 過夜紅啊，16800，哇，勁嘢喎！呢位同學犀利犀利犀利，恭喜曬恭喜曬！咁啊，所以就係話喂。過夜的嘢 ，OK， 做啱方向咧係可以賺錢嘅，唔好成日都諗住反彈啦、啊，反彈啦、啊，反咩彈啫？咁佢而家唔彈啊嘛，大佬仲要搞金仔射飛彈，成件事就係好難咯，明唔明白啊？嗱，呢一個咧，我今日自己投一個唔得噶啦，都要向下落咯，係啦，輕則15500，係啦，重則係啦，一陣間千跌啊，不過唔希望見到，咁啊，一陣間會 update 下一啲嘅食護位俾大家睇睇啦，因為佢今日都跌得幾全面嘅，係啦，咁啊。亞迪仔啦，係啦，亞迪仔亦都係一個跌幅嘅平啊。咁啊，呢一個嚟講咧，大家都要小心同埋坐穩。OK， 小心同埋坐穩。咩叫小心同坐穩啊？因為成個嘅市底啦、走勢啦、狀態咧，好多 factor 突然間影響到佢。OK， 係啦，點樣突然間啊？就係話喂，突然間又射飛彈，跟住突然間又握手，跟住突然間又新手上財上，喂，連嗰啲領導人自己都好混亂噶。作為一個老散嘅大家，係咪應該跟靠邊走咧？好嘅，長頭草兩邊走，一定要噶。如果唔係你咬死個方向咧，就賴嘢噶啦。跟炮姐都知道，科技股不嬲都仲欠身做方向噶啦。我哋都唔中意揸實貨，揸咩實貨啫？而家揸咩實貨你都收檔噶啦，明白？資產一路貶值，月供股票更加係。我唔好贊同嗱，今晚我自己人補習班，我先講啦呢啲秘密嘢，因為我唔想講太多公開嘅，即係話啊呢樣唔好，嗰樣唔好，有啲嘢喂真係唔掂啊嘛，咁我靜雞雞話俾大家知，究竟我點樣睇一個嘅實在嘅示況啦 ，OK， 咁喂今日嘅終極防線送一條俾大家先。咁啊，今日終極防線咧，炮姐定咗15532點啊，頭先已經係發癲咁樣咧，呃落去，呃咗落去啦，咁啊一個嘅。
終極分水嶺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做博反彈嘅，咁啊攞翻呢一個做一個嘅入場位啦，或者一個嘅止蝕位啦，係甩住佢啦。咁你話喂上面嘅嗰啲阻力係啦，跟住再調整一下先，因為咧今日喐嘅波動性咧係去到成800-793點，係好少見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唔緊要嘅，非常時期、非常做法，最緊要靈活彈性，調動翻我哋嗰個嘅倉位，咁先可以長期獲勝啦。OK， 記得榜日 timing， 如果 everything， 禮拜三係跑啲實戰期貨，再見啦，拜拜。